啊，又係我 KK 姊妹啊！等一陣啊，今日咧我哋就要睇一個片嘅就嚟，我哋買咗一桶薯片係咪？我攞嚟砌一個，等一陣，你開咗先啦，開整呢個影片出嚟。啊呢個。哦，咁下個啊，燒烤咪好啲啊，因為生圈都好食嘅，芝士咧好味嘅，我哋都整一個細圈出嚟。我哋而家整個圓圈出嚟啦，等一陣啊，大家。我哋試下整一條橋啦，就試下。整一條橋得唔得？因為我試過整過，都好似成十支架啦。我哋要多一塊就得啦。咁我哋褪後啲。啲薯片太多，燒烤餅，大概燒烤餅，因為燒烤餅叫沙拉 cream 都幾好味，但係我哋食嘅燒烤。呢兩日我翻到8點幾，我仔咗佢。係啊，我仔琴日畢業禮，今日派位啊！哇，等阿姜健一上嚟，佢即刻5聲。哇！阿姜健之後就試食。即刻飛佢啲。而家先咧就試食啦。係咪？好唔好食啊？呢隻燒烤味。咁樣大家觀眾睇。呢隻比較上甜咗啲咯，呢隻燒烤味。係啊，甜嗰啲啦，就覺得就係啊，都一樣啦，甜嗰啲啦。全間學校都燉。其實都仲食啊！哇，幾耐冇，即係派全員中學真係好難派到佢哋間學校。沙拉 cream。中華基督教全員中學。全部個全圓咯，圓尾個圓咯。係啊，安全。沙拉 cream 咧就鹹嘅。全圓啊嘛。我試芝士啊。係咯，我哋。佢個副校長喎，哇咁開心。睇住我睇大啲。仲可能細㗎嘛。即係我開心到紅，教足我仔咁多。嗱咁今日試薯片嘅分享完畢啦，一齊講拜拜啦，同觀眾，拜拜。拜拜，我係 Keep，記得訂閱我啊，拜拜。